好，龍運巴士 MCV EVOSETI 歐盟6型嘅負荷 B8L 12.8米，咁 R180M 就推出咗呢款1:64比例嘅匯力模型啦。咁1:76就出咗好多款啦。咁1:64呢個車身就真係第一次出啦，喺琴日2026年嘅7月15日就開始發售。咁首先第一個離遠睇到已經有個實體嘅行李架啦。咁不如睇下啲 QC 係點先。包裝盒就冇膠紙嘅，都幾容易拆咗出嚟。OK，望下先。首先，哇！上層車頭扶手係實體嘅，係真係連真車左右兩邊嘅黑色膠條都專登橙色同黑色分埋出嚟，咁呢個算細緻嘅。咁車頭嘅廠徽，話富豪嘅斜水乜 logo 啦，都印埋出嚟。車模嘅呢架車屬於東涌廠嘅，咁個 T 字嘅廠徽印埋出嚟。跟住左手邊呢個應該係咪九巴月票啊？哇！印得好細嘅，似係九巴同龍運嘅月票個宣傳 logo。車牌就 XM5044啦，應該係龍運巴士第4架嘅，即係 UV6X4 第4架 MCV 12.8米 B8L。路線就 E41啦，航天城。咦，E41出咗好多次喎，上次嗰架12米威車身未出牌嗰個1:64比例又係 E41，不過就係去大埔頭嘅，唔知點解咩 E33啊、E36、37咁多條龍運巴士線佢都係繼續出 E41。好，睇下左邊車身先。左邊車身嗱，好一般啲車身嘅骨位線條都做得好明顯啊！真係像真度極高嘅，一條、兩條、三條、4條，真係同真車一樣。啲分析、啲線條啊、啲細節位，每一個組同真車一樣，啲組件嘅分間位都做埋出嚟，非常之靚嘅。不過上車門嘅扶手都仲係打印上去嘅，咁唔明點解你上層又做到條實體扶手柱出嚟？點解上車門？因為上車門唔做埋實體嘅，即係上次 UC5404嗰個比例又做到實體扶手柱出嚟，再遠耐啲之前 UH3896嗰架1:64嘅 E58 facelift 嘅1:64比例就好似係第一架真係做上車門實體扶手柱嘅1:64比例嘅。至於跟住下層第一個車窗，見到咦做咩啊？有條橙色同銀色嘅線印咗上去喎。咁睇翻佢係咪行李架呢？但係佢望下先，但係佢唔係一個實體行李架嚟㗎喎。
佢只係純粹印咗喺左邊第一格車窗上面。但係如果佢唔係做實體行李架嘅話，其實好似冇必要印上去，因為有啲礙眼。其實美觀上面有啲礙眼嘅，因為我就咁擺車頭又睇唔到有嘢，但擺左邊呢，又見到有條銀灰色同橙色嘅嘢喺側牌上面。好似其實唔需要印咯，如果佢唔係做實體嘅話，即係會覺得以為佢多咗啲嘢喺上面，以為 QC 問題，其實佢係想反映翻真車個左邊行李架，但結果呢個係純粹喺左邊車廂第一格打印上去嘅啫，佢唔係一個實體嘅扶手柱。跟住輪椅位嘅扶手柱啦，都係一條橙色打印上去嘅，打印喺車窗上面嘅。跟住一個通風窗啦，通風窗嘅線條啦，應該都有做出嚟嘅。跟住望到啦，望到好下層車廂右邊嘅行李架，哇！呢個就真係第一次見啦。係橙色同黑色，橙色黑色分色係分咗出嚟嘅。見到雖然唔係喎，點解佢係大部分都係橙色嘅喎啲柱位，但真車擺行李架打橫個位應該係銀色。咦，有啲細節位嘅錯咗啊！不過佢又真係做得幾立體喎。每一條3層，哇！真係每一條行李架嘅每一條柱都係立體咁樣呈現出嚟啊！完全。唯一係顏色好似有啲錯咗，應該打橫拱形嗰6條應該係油翻銀色咧，咁就真係 perfect 啦。跟住再望下後面啦，都有咩問題咧？咦？冷氣槽呢個位好似有啲 QC 問題喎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啲 QC 問題啊，花咗一笪。冷氣左邊車尾冷氣上面有條痕啊，有條痕。有條呢度。呢度有條痕喺度，出品得唔好咯。不過車尾又唔太影響，唔知使唔使換？諗緊換唔換貨好咧？反正啱啱買。好，呢啲留再決定啦，遲啲再決定。好，望下車尾，車尾就哇非常完美。好似連個冷氣槽都好似立體化咗㗎。雖然佢係一個金屬壓套咁咧，壓咗個立體出嚟，再搽翻啲黑色上去，咁個立體感非常之靚嘅。咁啲山後位啦，方便維修真車方面維修嘅山後位啦，黑色一點。嗱，呢啲維修位、山後位、緊急出口嘅山後位，仲有中間個倒車鏡頭啦，個立體位都係真係立體咁樣呈現出嚟，唔係打印上去嘅。哇！完全遠睇近睇都係
像真度，車尾像真度極高啊！跟住富豪 B8L 啦，B8L 嘅水牌啦，都有按比例印翻出嚟。車尾燈都係指揮燈、煞車燈、倒車燈，嗱真係立體呈現翻出嚟啊！每個車燈嘅同燈罩中間都係有條罅隙喺度嘅，即係個 3D 感係好強烈嘅。遠睇近睇真係可以係草模型，個觀賞程度係好高嘅。好，望下右邊車身，右邊車身有冇 QC 問題呢？右邊車身就幾靚嘅，咁個玻璃樓梯嘅扶手柱就都唔係立體㗎啦，都係純粹打印喺車窗上面嘅。咁呢個其實我覺得，如果佢肯做立體嘅話，即係呢條特別係玻璃樓梯啲扶手咁明顯去呈現架車嘅特色嘅話，我覺得你賣貴啲，例如你賣到239蚊到249蚊咁樣，即係加翻啲細節位咯，賣貴啲都冇，即係我都冇所謂嘅，因為呢個打印上嚟就覺得好礙眼嘅。當然啦，呢個係1:64回力車啦，都係唔係真係1:76嘅因觀賞模型啊，所以我諗80mm玩具生產商專登喺呢啲位度趕龜扣分就都唔出奇嘅。你講至於上層有冇樓梯位？上層樓梯位佢應該係冇做到任何細節啦，即係扶手柱啊、個電視機啊，上層樓梯位就冇乜咩細節都冇啦，連簡單同啲座椅分開啲顏色處理都冇啦。咁呢個就冇乜細節嘅啫，冇嘢講。其他例如其他細節位，例如啲呢個係咪咩啊？尿掃缸定咩啊？唔記得入咩啊？呢個真車嗰個，咦？真係立體做咗出嚟嘅喎，唔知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真係有個壓咗落去嘅粒位度，即係呢個，再加黑色一點，真係呈現翻真車嗰啲細節出嚟。咁指揮燈啦，呢個都係油缸啦，都係有立體做翻條凹痕出嚟嘅，即係類似好似開蓋入油咁樣。嗱，真係立體做翻出嚟。立體做翻出嚟嘅，咁另外一個油缸，呢個都係立體呈現翻啊，有條凹痕喺度嘅，一粒一突咁樣咧，變咗個細節處理係非常好嘅。再望埋車頂啦，車頂有個 GPS 啦。應該 GPS 追蹤器啦、定位器啦，方便即係貨行車定位嚟睇班次嘅 GPS。不過就好細粒，真車應該大粒啲嘅，個比例應該錯咗少少。不過就車頂位就唔影響個欣賞程度嘅。好，再望埋。翻車頭，其實呢，咁呢個應該新模具嚟嘅。望到啲凳應該真係嗰款 L 座椅嘅嗰款快餐凳咯，就到木板鐵架凳，
就真係係啊，見到有左右兩邊都有個扶手嘅倒模喺度嘅，當然細節位就冇噶啦。係啊，係真車都有啲木板凳嚟嘅，即係我哋巴士咪俗稱木板凳啦。不過呢個1:64比例嘅，啲凳就厚少少嘅。咦？係厚板厚少少嘅木板凳啊。係同真車失真程度就有少少失真嘅，因為咧啲木板凳好薄嘅啫。如果搭過呢款車就知㗎啦，基本上都坐到正所謂忽必烈，個名稱就咁嚟㗎。反正玩具車就啲座椅係厚少少嘅，係啊。如果真車都係厚翻少少好啦，咁就坐得舒服啲啦。特別係 E41呢啲長途巴士，真係坐底都坐1個半鐘以上。跟住仲有啲細節位嘅，嗰個上層咧其實係有唔知睇咩度。上層應該係有啲冷氣槽啊，同落車鐘燈嘅一啲倒模喺度嘅，不過就冇任何顏色上顏色啊，有去做翻啲細節嘅處理啦。應該都純粹叫做有啲視覺上有啲更加立體感啦。嗱，應該就睇到啲正方形嘅上層座椅上面，即係上層車廂嘅內籠。嗱，見到啲正方形、圓形，應該冷氣槽啊，啲落車鐘掣係有做翻出嚟嘅，但係就唔細節咯，都係一撇橙色就算啦。但係不過近年80M 出嘅1:64都係咁樣啦，暫時都未有更加進一步嘅細節啦。不過都係嘅，賣219蚊其實。而家1:76就賣到成498蚊到499蚊咁，呢個都係價錢上面嘅分別啦。再望埋車底，車底比較平滑啲啊，唔知真車係咪啦，反正都見唔到。然後最中軸就係孖胎啦，就跟翻富豪 B8L 嘅中軸驅動設計啊。咁同埋真係尾軸就孖胎啦。咁尾軸都係一個回力裝置嘅驅動軸啦。不過好似有啲唔上手。好，咁再望埋駕駛室。駕駛室除咗軚盤係黑色之外，軚盤黑色之外都冇乜分顏色嘅處理咯。咁見到應該有部八達通機嘅，八達通機嘅，跟住呢部應該係另外呢個四方蓋係咩啊？前箱。就咁一個灰色一個正方形物體都突咗出嚟算啦，冇進一步去顏色上呈現。咁司機張凳都係灰色咯，司機張凳灰色都冇乜，真車應該黑色咯。其他細節位好似啲冷氣槽右手邊個水。呢個應該係水箱，都係真係立體嘅，唔係就咁打印上去嘅，真係立體感，摸落去係有1層、2層、3層嘅線坑咁，你摸到出嚟，係真係同真車一樣，唔似10年前、8年前啲1:64比例咁樣，就咁一撇黑色印上去。咁呢啲都係80M 出品1:64近期嘅
嘅進步位啦、改善位啦。XM5044啦，就 UV6X4。好，另外就有倒後鏡，附送咗倒後鏡嘅，不過呢條片就唔裝上去啦，因為始終根據我經驗，1:64比例嘅80mm出品嘅巴士模型都係倒後鏡係比較難裝嘅，咁呢一般都要另外攞啲 AA 超能膠，再少少花啲功夫去黐上去，咁呢度就唔裝上去啦。好，咁呢架車就賣219蚊，都比起過往嘅1:64比例再貴一截嘅，但係絕對係值得買嘅。個 QC 同真車嘅像真度、立體感，每一個細節位都呈現得係比起之前嘅龍運巴士嘅15XX 都出過幾架㗎嘛，有嘅 UD 牌定 UC 牌，咁就冇行李架嘅。過往出嘅龍運巴士，今次即係第一屆1:64比例嘅龍運係有下層行李架做翻出嚟，咁個認真程度高咗，絕對值得買。好，呢條片就講到呢度啦。